朗劇院紅磡嘅體育館。呢度而家幾熱鬧，因為係安興遊樂場嗰度有日夜都繽紛。睇個炮先。18鄉天后寶誕巡禮係為聽日而準備嘅。哇！今日已經開始好熱鬧啦。有冇攞把扇啊？冇。哇！有個大鼓啊！揾嘢上咗去。邊度？係咩？我由呢度嚟。有嘅。我由呢度嚟嘛。好得意啊！啲公仔。個鼓幾大？呢條金龍仔。今年最大嘅炮啊！係啊，第3炮啊嘛。哦，我哋睇下今年最大嘅炮啊！第3炮就係呢個啦。冇咁熱咯。佢每年炮彈啊，其實係啦，咁跟住佢嗰個第1炮、2炮、第2炮、幾大？嗰度球場入邊由邊度入啊？有冇打聽過啊？因為都可以入到嘅，呢度可以入，嗰度又可以入，係咩？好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咩睇先。呢度入得。哇！即食海參啊！古法花樣，我冇記嘢係酒，都唔使抵食㗎。呢啲公仔啊，特級黃皮，好多藥材。好多嘢，呢度有燒蠔、燒帆立貝。呢度鎖匙扣啦，單嘢真係，唔係不嬲嘅笑，我火雞麵，大發奶茶喺洪水橋嗰間。係啊，你擺翻過去，跟住佢哋邊一度揸刀你就俾啊！你睇啲檸檬茶，芒果布甸啊，西瓜，
好多零食啊，齋雞粒、特級小黃魚、甘草檸檬，48蚊半磅，桑子山楂，好多嘢。安格斯爆芝士牛扒，台灣雞翼包飯，台灣士林巨腸，呢度有陳皮啦，有冬蟲草啦。朋友嘅玩意啊！新界手工製作特色小食，手工製作胡椒豬肚、魚蛋燒賣、普洱茶魚蛋。試下好正啊！呢度啲嘢。見到就浸涼嘅，好舒服。好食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有牛雜啊，牛雜都好好味啊！好味！有蘿蔔牛腩牛花生、牛雜啊，牛雜，哇，牛雜秘製牛雜啊！係啊，呢個就飲非常之好飲解消暑解暑。係啊，誒30啦，睇到喺外邊，靚啊！花生又靚，茶葉蛋，茶葉蛋，茶葉蛋啊，靚啊！聞見都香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樣樣都好靚啊！咁潮流啊你！我依家入去睇冇？係啊，哎呦，你家姐啊？你家姐玩啊？哦。牛脷係嘛？唔係牛脷，唔係啲雲脷啊！啊，臭豆腐啊！椰林西瓜，雞蛋仔。今日未開齊嘅，聽日啦，聽日就犀利啦！佢一連3日，連續3日開。咖喱圈子，燒好啊！呢度炸咩？呢度炸嘢。哇！安格斯牛肉煎餅啊！而家煎緊啊！成鑊油嚟煎啊！哈哈，睇下啲公仔，公仔都可愛。黑松露蟹殼、母子生煎包，油甘甜榨汁啊！呢啲青腩榨汁。雞肉包蛋，靚仔影唔影得啊？好啊！哇，有包嚟，係啊！話鮑魚碗仔翅啊！哦，又有碗仔翅，幾多嘢食？呢度燒魷魚幾日式啊！
哇，好厲害啊！獎品豐富啊！哇，呢個公仔幾大？會喐嘅喎，啲公仔原來。哇！呢幾個好大啊！哎呀，呢個好得意，10蚊喎，抵食嘅10蚊啊！哦，哇，抵食喎，真係10蚊，25蚊，15蚊半。冰凍汽水。蟹和蟹子冷烏冬。你又好似買啲黐喺呢度啦，不如。熟葛根粉羹。泰國名我老公啊。喺度裝身喺度擺。羊肚粉。依家嚟幹嘛？攞嚟用啊。羊肚粉。哇，好多啊！下半年啊，差唔多有自己做啊，3碗。嚟試下冇喐。臭豆腐、加木條、波波。中間有啲台凳，俾啲食客喺度食嘢。仲有長洲糯米糍喎，10蚊一個。長洲糯米，仲有朱古力啊！朱古力好幾塊啊！山功夫。酥炸蘿蔔絲、酥炸生蠔、酥炸紅菜餅、酥炸蝦餅、酥炸大魚蛋、酥炸魷魚絲、酥炸番薯、酥炸海蝦、酥炸多葱魚、山西老齊菜、茶糕。12呢啲，呢啲係12。試唔試啊？睇睇我哋喺呢度。呢度就係賣金嘅。好啦，我哋繞場一周，又係時候離開啦。如果中意嘅請點讚、訂閱同分享啦，拜拜。哦，呢兩個係特飲，呢個係利賓啊，特飲。呢個咧，哦，呢個係芒果特飲。老闆娘啊，睇見就透心涼啦。係飲咩啲啊？飲啲啊？你睇下呢度，阿玲姐，二老婆啊，員工啊，幾熱情。哇！我熱浪廣場嗰度啊，圖書館啊，開檔啊，好開心啊！佢哋，特飲，利賓特飲。圖書館啊，76號鋪。幾多？75號鋪。75、76號鋪。係啊，係啦，聽日就行過嚟睇睇放下襯啦。嗰度大家好多人喺度玩。拜拜。